Carl，呢屆水球唔知道最近嘅七夕情人節大家係點過呢？過得唔好啊？唔緊要，我都幾肯定做呢一堆設計嘅人都過得唔好噶啦。就好似做呢一系列嘅設計嘅 designer 咁啦，呢啲圖片呢都喺之前嘅七夕情人節嘅時候喺網絡上面瘋傳嘅，而且仲配有啲情景圖，你睇下，哇！最初我仲以為啲網民自己亂咁惡搞啫，估唔到竟然係真係官方設計嘅。呢種美感，內地人當然都唔拜啦。無論係邊個，都係幾乎一面倒咁笑同埋鬧嘅啫。唔知道做呢個設計嘅 designer 仲健在嗎？所以今日嚟睇一啲過得唔好嘅 designer 做一啲咩黐線嘅設計啊！你身邊有冇啲好煩但又擺脫唔到嘅人呢？ Brian, what's the problem? Brian, Yes. 如果你一直好想同嗰個人絕交，但係又唔想咁直接講出嚟嘅話，可以點算呢？除咗問對方借錢之外，其實仲可以考慮送杯啊，因為杯可以話係數一數二令人討厭嘅禮物。屋企嘅杯已經夠多啦，真係冇必要再送啦。而且並唔係一般嘅杯喎，你哋知唔知道係咩杯？等等先，你哋唔好諗錯隔離啊！而係呢一款預先將有茶色嘅污漬加到落杯嘅內側同埋底部嘅杯。收到呢個杯嘅人呢，如果本身仲有強迫症嘅話呢，絕對會有效果嘅加成啊！唔止絕交，仲分分鐘變成敵人添啊！想擺喺買賣平台度賣出去，話佢係新嘅產品，我估都冇人會選擇相信咯。一個杯能夠創造咗超過杯原有嘅用途，你話犀唔犀利先？其實杯嘅內側有天然嘅污漬，我可以忍，但係呢個我就唔得啦。成個感覺呢，就好似係有人將啲屎搽落埲牆度。哇！一睇到成個人都唔舒服啊！用呢啲咁嘅磚頭擺落廁所入邊嘅設計，完全就係想令人嗱嗱聲用完就走，根本就唔需要特登整一啲咩俾人坐耐咗啊，隻腳就會酸痛啊、會痹啊嘅廁所啊！呢個設計真係犀利。而至於呢個廁所呢，好明顯係男廁啦，係咪？但係大家見唔見到個問題啊？我相信大部分嘅人都睇到啦，就係左邊嘅門一打開嗰陣呢，就會撞到用左邊尿兜嘅人啦。哇！原來係個訓練反應嘅廁所啊！但係除此之外，仲有更加嚴重嘅問題，唔知道你哋有冇發現呢？就係門嘅夾層竟然係用透明嘅隔網玻璃啊！睇嚟呢個廁所唔單止攞嚟訓練反應，仲可以俾人炫耀佢嘅尺寸嘅。呢個設計師嘅諗法真係夠晒前衛啊！唔怪得會有人整呢啲咁樣一 pair 嘅互相對望嘅廁所啦，因為有啲人呢，總係會唔在意人哋點樣睇嘅，完全呢就活喺自己嘅世界。又或者可以話係一對完全熟到唔可以再熟嘅情侶要去廁所嗰陣啊，哇！呢對咁樣對望式嘅馬桶啊，簡直就係完美嘅設計啦！相信好多朋友都睇過呢啲相啦，係咪？或者大家喺部 lift 度都可以保持到社交距離啦，就令到啲 lift 咧瞬間變成好似跳舞機嗰啲臨時措施啊！唔需要貼嗰啲箭嘴啊，嗱，其實貼成咁就得噶啦。又或者擺嚿原石喺度都入威。令我諗起咧，好耐之前咧都見過呢一部 lift 噶啦，睇個樣啊，要企兩個人啊，都有啲悶啊！哇，如果稍為肥少少嘅人啊，入到去啊，一個都夠晒數啊，完全唔需要考慮到社交距離呢一個問題。突然之間覺得呢個設計實在太過前衛啦，而且如果有人排隊等嘅話咧，就更加令你有動力行樓梯。哇，呢個設計唔單止解決到社交距離嘅問題，仲令到人活得更加健康。越睇越覺得呢個設計真係可愛。今日食咩好啊？你想食咩啊？你估下？哇！救命，又係呢啲問題，要點答呢？我記得啦，最近咧出咗新嘅 pizza，你想唔想試啊？到啦！你有冇搞錯啊？你頭先唔係話 bingo 咩？咁咪即係咯？我係話冰嘅熱狗 bingo 啊！乜鬼嘢 bingo 啊？咪就係啲牛奶包上面加啲雪糕嗰種冰狗咯。香港人講咩普通話呢？因為我哋都係入鄉隨俗嘅優質公民，一個地方嘅人講咩語言，我哋都會盡力去講噶。去到內地嘅鋪頭，咁即梗係講普通話啦。係啦，正話咧，你講咩薄餅話？呢個一間再講啦。大家有冇聽過瑞士軍刀啊？萬用都聽過啦啩？嗱，呢啲刀俾你哋印象係咩啊？係咪細細把好方便，有幾種唔同嘅用途咁啊？冇錯啦。咁但係呢把瑞士軍刀呢，你有冇見過啊？嗱，同樣地，呢張刀唔係改圖啊，係真有其刀。就好似我哋原本食漢堡包幾層口，拿喺手上面咬一啖，一口就有幾個口感一樣，又突然間推出一個咁樣幾十層嘅漢堡包，
一啖都食唔到咁多層啦，大佬，而且都唔可以徒手拎起嚟食，我倒不如分開一層一層咁食算啦。睇嚟貧窮真係限制咗我哋嘅想像力，呢個 design 啊同我哋完全唔同境界嘅。你以為只有鑽石戒指可以有異於常人理解嘅咁大咩？我嘅背囊都得㗎，唔係，我嘅意思話我設計嘅瑞士軍刀都得㗎。你的背包讓我做得好緩慢。大家都有見過唔同形狀嘅曲奇啦，係咪？接住嚟，大家睇下呢個曲奇嘅模具，大家認為呢一個模具會做到啲咩形狀嘅曲奇呢？新鮮出爐啦，係會做出咁樣嘅曲奇嘅。睇上嚟同我哋咬過嘅圓形曲奇嘅樣非常之似，哇，太正啦！有咗呢個模具啊，即使啊自己做嘅曲奇啊太多食唔晒啊，放入大學嘅宿舍嘅公共雪櫃入邊保存，亦都再唔需要驚會俾人偷食啦。做呢個模具嘅人真係 genius。講到大學宿舍呢，梗係唔少得要講下呢一個啦。呢一種咁樣嘅麵包啊，如果對於一般人嚟講呢，就梗係覺得佢搞錯啊 ，design 到咁咪誤會咗啲包發毛咯。呢個設計根本就係俾我哋呢啲喺大學宿舍度住嘅朋友買嚟放喺 common room 嘅雪櫃度，等啲人唔敢偷食，因為望起上嚟似發毛啊嘛。最後梗係要講下設計呢張圖片嘅天才啦。呢個係一張偉大嘅《人民日報》嘅概念設計。冇花冇假，原意係想表達香港加入咗港版國安法呢一個齒輪之後，係可以令到香港呢個經濟巨輪轉得更加好。但係我相信連一個小學生都睇得出個問題啦。呢個齒輪咁樣一塞落去呢，係會令到成個齒輪組係莫講話要轉啦，直頭可以彈飛成組齒輪啦。睇嚟大家都睇得明呢張設計，所以好多人選擇將啲樓賣咗去，將公司嘅資金都撤走。不過睇嚟咧，官方咧就將呢張圖清走啦。而家再 search 嘅話咧，都只能夠睇到其他網站嘅記錄嘅啫。唔知道呢張圖嘅設計者有冇同人哋被清走呢？而家過得好唔好呢？唔好再講啦，今日嘅網絡用量都夠啦，我哋下次再講啦，再見。係啦，剛才說好的 pizza 呢，而家就要喺雪櫃度攞出嚟啦。咦，唔通係Bingo嘅朋友？唔係，因為佢實在係，如果加咗菠蘿嘅薄餅，係會激嬲意大利人，令到佢哋想斬你嘅話，我相信呢款由香港某個 pizza 公司新推出嘅呢個抹茶紅豆薄餅呢，絕對會令到日本人都加入戰團啊！咩話？你覺得還好係咪啊？咁因為你仲未睇到個實物啫，個實物係咁噶。我一直咧都唔相信咧 pizza 可以減肥嘅。直到遇上佢啦，我終於改變我嘅諗法啦。嗱，雖然黑糖珍珠奶茶 pizza 都唔好得去邊啊，但至少個賣相都仲 OK 嘅。但係呢個真係莫講話個味道啊，見到都已經飽啦。哇，簡直係名將壽司嘅靈魂繼承者，實在太強大啦！